總價100蚊出頭，就係擁有我哋青茂關口咁靚嘅一個小區啊！步行幾百米就到我哋嘅關口啦。我哋呢邊有1房、2房、3房啊，仲有一個70年陳舊嘅一個純住宅嚟嘅。我哋一齊望下。依家我哋樓盤咧係有一個新嘅一個補貼啦。咩補貼咧？我哋依家個2房咧係有一個5000蚊嘅一個月供嘅補貼。呢度我哋嘅係一個2房單位，廚房咧3件套都係做好晒俾你噶。客廳嘅開間做一個3米嘅開間啊。咁咧同埋我哋依家我哋呢個大隻嘅2房、3房單位咧係有送嗰個粵港嘅兩地牌俾你嘅喎。房單位我哋依家去望下先。嗱，依家我哋過嚟睇下我哋嘅1房單位啦。如果你係諗住投資或者係出租嘅話，呢度1房單位咧就比較啱你啦，超級容易出租啊！咁咧我哋呢度咧係有一個月供3000蚊嘅一個補貼嚟嘅，同埋咧我哋呢邊因為近住青茂關口，所以咧基本上租金都有4000蚊左右啊。